大家好，嗱咁咧，我今集咧就係介紹一個 Minecraft 嘅一個嘅 Apps 啦，係 Minecraft 嘅可以話係助手啊，就係呢個係啦。咁呢個咧呢個 Apps 咧就可以喺嗰個 Google Play Store 嗰度 download 嘅，咁係免費㗎。咁咧，我開咗一個名就叫做 MyWorld 啦，咁撳入去啦，每時少要俾20，跟住咧係我種子碼啦，跟住有個編輯物品呢啲嘢睇下啦，咁咧我而家身上係有呢啲嘢嘅，係啦，咁其實呢個都係算一個係出千嘅 Apps 啦，係啦，跟住編輯世界資訊啦，係啦。咁又可以變做創造嘅 creative 咁樣係啦，係咁樣嘅。實體咧，佢就會計晒㗎，雞16僵屍20咁樣嘅。跟住啲方塊啦，就係喺金入邊擺嗰啲咩方塊，同埋都會有 spawner 啦，呢兩個嘅。咁咧，其實今日咧都係主要介紹呢一個 Apps 啦。咁就希望你哋會 subscribe 我啦，好啦，拜拜。